Hello，歡迎嚟聽盲盒講古仔，記得第一時間訂閱呢個頻道啦，順手點返個讚、轉發分享啦。第16集，船尾傳嚟咗一陣嘶沙啦嘅響聲，有一個又瘦又高嘅身影掀開咗船艙嘅竹簾啦。小妹，幫我睇住阿白先生，我要去做嘢啦。嗰個女人岌咗下頭，接過咗曹敏德手裏邊嘅手槍，頂咗喺白狗嘅頭殼度。曹敏德帶住縮喺角落頭裏邊提提咁震嘅湯長林夫婦行出咗船艙。嘿，你叫小妹？嗰個女人眉眼一彎，小門，嗰個係我舊時候嘅名。你嗰個紅顏知己魂頭，平時就嗌我鳳媽。啊，照咁講，你一直匿埋喺彩霓虹。我家小姐嘅冤案，一定要有人將個真相揭開。本嚟你同嗰個姓宋嘅女仔係最佳嘅人選，只可惜你份人好奇心太重。而我同魂斗講嘅故事，怕且你都冇機會聽。白狗皺咗下眉頭，心裏邊已經明白咗一大半啦。原來宋善去揾瓜叔嘅嗰一日，小滿同曹敏德就跟咗喺宋善身後。宋善走咗之後，曹敏德殺咗瓜叔，被臨死嘅瓜叔重傷。同樣吊住宋善尾嘅聶寶森趁亂就喐手啦，但係佢就冇捉住曹敏德，卻係捉住咗小滿，咁先有咗曹敏德設局殺聶寶森救小滿嘅後話。船後邊傳嚟咗兩聲水響，好快脆，兩點燈火喺水面上邊着咗起身。白狗都仲未嚟得切感嘆啊，就見到成身水漬嘅曹敏德坐咗喺船頭，向住白狗入咗下手。白狗岌咗下頭，行到咗船頭，面對住曹敏德，盤住腳坐低啦。曹敏德仰咗下手裏邊嘅酒壺，睇住壺裏邊嘅半樽酒，笑住睇向白狗啦。點啊？有冇興趣同我飲翻杯啊？白狗睄咗一眼小滿手裏邊嘅手槍，我有得揀咩？講完，白狗抬手接過咗曹敏德斟過嚟嘅一杯酒，一飲而盡。冇過幾耐，昏昏沉沉嘅壓抑感喺白狗嘅心口翳住啦。模模糊糊之中，白狗好似見到有一隻快船向住自己呢度飛咁快咁撐過嚟。企喺船頭嘅宋善正喺度大聲咁呼嗌緊。曹敏德笑住拍咗下自己塊面，一杯醉三人，三杯見閻王。小兄弟，後會有期。白狗好似跌咗入水裏邊，喺黑默默嘅水底，白狗擘開對眼啦。只見喺波濤洶湧嘅河面上邊，曹敏德坐住嗰隻船仔，猛然着起咗衝天嘅大火。喺濃煙之中，小滿端坐喺船頭，好似攬住一面琵琶。曹敏德以血掩面，迎住漫天嘅大雨。願君王飲酒聽漁歌，解君憂滿舞婆娑。迎春舞蹈將江山破，英雄死路氣干戈。十面埋伏，玉紅燒嘅成名曲啊！一啖冷水入肺，白狗眼前一黑，失去咗意識。
呢件案就播講到呢度啦，後邊仲未完嘅吓。跟住落嚟，宋善同白狗又會捲入到點樣嘅案件之中呢？歡迎你繼續收聽《海河鬼案錄》第17集。九河津門，深秋時分，細雨紛紛，雲天一色。入夜時分，秋風凜凜，捲地而嚟。喺天津城東北方向有一條漁村，個名叫做大神塘。喺條村嘅西邊有一座古寺關帝廟，已經荒廢咗好耐，殘垣敗瓦。喺廟內嘅神龕上邊有一座泥塑像，身長9尺，鬚長2尺，面若重棗，唇若桃枝，丹鳳眼，臥蠶眉，左手揸住青龍偃月刀，右手托住春秋古卷，兩隻眼半眯半擘。雖然飽經風霜，油漆嘅顏色已經係斑駁不堪，但係卻依然威風凜凜，令人唔夠膽岳高頭睇嘅。喺塑像嘅下邊有木牌位一尊，上邊寫住奉敕封忠義神武關聖大帝，11個隸書大字。南廟嘅大門俾人從出邊輕輕咁拱開咗一條門罅，有一個又高又瘦嘅男人，摟住一身麻布大袍，帶住漫天嘅風雪捐咗入嚟。佢手裏邊拎住一隻燈籠嘅，明暗閃爍嘅燈火映出咗佢面上面嘅猴面面具。燈籠裏邊搖曳不定嘅火光，將佢嘅身影投咗喺廟內嘅4埲牆上邊。牆上邊嗰啲斑駁嘅壁畫被光影一照，就好似全部生晒咁。裏邊嘅人物一個二個搖頭岌腦，碌住一對眼，死死咁夾住廟裏邊嘅高瘦男人。嗰個男人長長咁出咗啖氣，反手從門出邊拖入嚟一隻好大嘅布袋，解開袋上面嘅繩之後，拖出咗一個身上着住考究嘅西服，一字鬍鬚，4方面已經醉到成劈泥咁嘅中年人。呢個高瘦嘅男人向住神龕上邊嘅關帝拜咗一拜。關老爺在上，弟子斗膽借刀一用。就喺呢個高瘦男人跪喺神像面前禱告嗰陣，一股冷風順住門罅捲咗入嚟。布袋裏邊嗰個醉到成劈泥咁嘅中年人打咗個冷震，佢皺咗下眉頭，迷迷蒙蒙咁擘開眼啦，下意識咁喺度嗌：欠得裝，仲未到咩啊？點解仲唔見到迎客噶？啊，位姑娘啦！說話啱啱出口，嗰個中年人瞬間就察覺出唔對路啦。只見佢擘開對眼，四周圍一掃，猛然嚇出咗一身冷汗。呢度係？你醒啦咩？嗰個高瘦男人一擰翻轉頭，中年人一抬眼，咁啱見到嗰塊詭異嘅猴面面具。鬼啊！呢人鬼啊！嗰個高瘦嘅男人倚開嘴一笑，咁有蔡振義、徐三海、鄭清同3人拜關老爺結兄弟義，死生相託，患難相扶，天地為證，肝膽為盟，不求同生，但求同死。若有不肖，有違此誓者，神鬼共誅之。唔係，你聽我講啊！當年我都係逼不得已嘅咋，我係有苦衷噶。個中年人撐起個上身，啱啱想爬起身，卻發現自己嘅手腕同埋腳腕早就已經被浸咗水嘅牛筋扎到實實正正啦。佢啱啱企起身啫，跟住啪一聲又踏翻喺地。高瘦男人飛起一腳，將中年人成個硬冧喺地，掹住佢嘅衫領，將佢撳咗喺關帝像嘅石頭香案上邊，兩隻手一舉，將一柄青龍偃月大刀舉過咗頭頂。中年人一邊喺度掙扎，一邊放聲大嗌：要我一命啊！我咩都可以俾你嘅，我要我一命啊！青龍偃月大刀大足咗風聲，一下就劈咗落嚟。
中年男人即是身首異處。關帝像上邊燈火搖曳，鮮血浸染之下嘅關老爺好似擘開咗對眼。第二日嘅朝頭早，大雨慢慢停低啦。天津警察局接到漁民嘅報案，話村外嘅關帝廟出咗人命。啱啱到任3日嘅新警長潘虎臣帶住人馬頂風冒雨咁直奔大神堂啦。呢一位新警長潘虎臣同上一任警長曹敏德嘅作風就截然唔同㗎噃。曹敏德就係讀書人出身，辦事講究4平8穩、斯斯縮縮咁嘅；而潘虎臣就係當兵出身，乃係從軍伍上邊過嚟嘅大漢，把聲喉又大啦，脾氣又燥，一身兵痞氣，做嘢就火紅火綠嘅。啱啱嚟3日啫，潘虎臣就連續擺咗4場酒席，飲到一眾警員搖搖噏噏，兩隻腳都喺度震。喺推杯換盞之中，呢一位潘警長好快就同局裏邊嘅各色人馬打成咗一片啦。無論係多年嘅老油條，定係啱啱入職嘅新仔，都對呢位潘警長心生好感。喺正午時分，潘警長帶住一眾人馬嚟到咗關帝廟啦。已經正式入職警局嘅宋善，手套同埋口罩着得好整齊嘅，佢整理好咗驗屍嘅器具，同潘虎臣一齊拱開咗關帝廟嘅大門啦。大門啱啱一打開啫，好幾個警員就猛咁喺度乾嘔啦，將朝頭早食嗰啲早餐唏哩噓嚕咁嘔到乾乾淨淨。只見泥塑嘅關帝像上邊噴咗大半邊嘅鮮血，關老爺手上邊嘅青龍偃月刀，刀口烏黑一片，顯然就係鮮血經過成晚嘅風吹，形成咗烏黑嘅血痂。一個身着西裝嘅中年人身首異處，鮮血順住斷頸位流到成地都係，彎彎曲曲咁一大灘。人頭就擺正喺關老爺嘅香案上面，面目猙獰扭曲。宋善做咗幾個深呼吸，先係勘驗咗地下上邊嘅屍體，跟住從香案上邊攞翻嗰個中年人嘅頭顱落嚟，掹開佢嘅口同鼻，輕輕咁聞咗一聞，跟住將屍體調翻轉，將佢打平咁攤喺地下。宋善先係檢查咗下屍體嘅手腕同埋腳踝，用手術刀挑開咗佢件衫袖同埋褲腳，用手指沿住心口慢慢向下一路撳壓到小腹位，而且晾起屍體嘅小臂做上下彎曲嘅動作。老爺認真係晦氣啊！啱啱上任就搞啲命案出嚟，唔好等我知道係邊個做嘅吓。如果落咗喺我手裏邊，我係都要剝咗佢陣皮先得。潘虎臣捻熄咗手裏邊嘅煙頭，吐咗啖口水，除低咗頭上面頂帽，露出咗立立令嘅光頭。佢摸咗下自己個光頭，點啊？驗出啲咩冇啊？宋善等低手裏邊嘅工具，揞出咗隨身本簿仔，一邊寫係一邊講啦。喺通常嘅情況底下，人死咗之後，全身嘅肌肉就會好快變得好鬆軟，而呢個時候各個關節可以任意彎曲。呢種情況我哋稱之為肌肉鬆弛。喺肌肉鬆弛之後，就會出現肌肉嘅收縮變硬，同埋各個關節嘅僵硬嘅固定，唔可以被任意彎曲。呢個時候，而呢種情況就稱之為屍僵。一般情況底下，屍僵會喺死咗1至3個鐘之後就會出現，表現有咬肌、頸肌、面部肌肉僵硬、下顎關節固定。但喺經過4至6個鐘頭之後，屍僵就會蔓延到全身。再過12至24小時呢個區間就會發展到頂峰㗎喇。喺跟住尾嘅24至48小時就開始緩解，而且係3至7日後完全緩解。咁當然呢個係一般情況啫，因為仲有好多因素可以對屍僵嘅情況產生影響嘅。譬如話健康嘅成年人就比老人嘅屍僵出現得慢啲，而且持續時間亦更加長嘅。而暴力作用造成嘅死亡，咁又會比慢性疾病患者嘅屍體嘅屍僵出現得遲啲，而且持續時間會更加長。而窒息，尤其係吊頸死，仲有大量出血等等嘅死亡嘅時候，屍僵就出現比較遲，程度亦都比較輕嘅。其實環境溫度對屍僵嘅發生亦都會有影響嘅，溫度越高，屍僵就會發生得越早，消失得亦都好快。
而溫度越低就啱啱好相反啦。咁而家我哋見到呢一條屍體手腳都有捆綁過嘅痕跡，膝頭、手踭等等嘅位置係有皮膚嘅破損嘅，咁即係講明死者生前係曾經進行過激烈嘅反抗。好啦，唔好再講啦，你直接話結果俾我知就得啦嘛。潘虎臣聽到暈頭轉向，忍唔住打斷咗宋善啦。宋善嘅口氣非常之確定，死亡時間係今日嘅深夜時分，1點至3點之間。潘虎臣一拍大髀，魏蛤蟆第18集，潘警長嘅嗌聲都仲喺度響緊。門口出邊嘅巡警隊裏邊逼咗入嚟一個30幾歲嘅巡警，佢身形奀瘦，但係偏偏係生咗一個脹卜卜嘅酒肚風噃。佢一寒埋個背，隻腳一弓，睇起身就成隻蝦毛咁啦。呢個人係潘警長帶嚟嘅親信，專門幫潘警長走走趯趯嘅，綽號魏蝦毛。叫得耐咗，都亦都冇人問佢個本名嘞噃。阿頭啊，你叫我啊？魏蝦毛揞住個口同埋個鼻，梗起條頸，專登唔去睇地下嘅死屍同埋血跡。嗱，兩件事，第一件，同嗰個人個頭影張相，核查死者嘅身份；第二件事，喺村裏邊逐家逐戶咁走一次啦，問下村民喺凌晨1點到3點之間有冇見到有人入咗關帝廟。啊，明白。魏蝦毛敬咗個禮，擰轉身就去辦差啦。魏蝦毛前腳啱啱走啫，喺現場勘驗嘅宋善猛然嗌咗一聲：潘警長，你過嚟睇下呢度。潘虎臣擰翻轉頭，順住宋善手指嘅方向睇過去，只見喺關帝廟東邊嘅土牆上邊有10個血字，有為此逝者，神鬼共誅之。潘虎臣搓住下巴嗰啲胡鬚渣，殺人都仲留字啊嘛？咁係學武松血濺鴛鴦樓咩？突然間，一陣香燭馀從門口出邊飄咗入嚟，村口突然間傳嚟一陣嘈雜聲啦。潘虎臣皺咗下眉頭，向門口出邊睇過去，只見喺關帝廟門口出邊嘅空地上邊，唔知幾時搭起咗一座簡陋嘅法台，台上邊有個人20零歲左右啦，細面大眼。上身裹住一件對襟嘅白麻棉褂，下身着住一條燈籠褲，一隻手揸住符紙，另外一隻手揮舞住一把桃木劍，腳踩7星步，口念真武拳，擰頭擰計，眼白都向上反嘅，睇佢個款就好似跳緊大神咁啊！呢個人正係龍王廟老五作嘅親傳弟子，號稱有審屍招魂、入夢尋淵之能嘅白狗是也。只見白狗左手並起劍指喺桃木劍上面一劃，跟住揸住劍喺風中一劈，桃木劍突然之間就無火自燃啦，火苗一辣起身，白狗擰頭擰計，成身喺度震，就好似發羊吊咁，反住白眼。乃有聖真君玄天上帝金闕化身九天擋魔祖師，真為北極6天擋魔滅邪攝伏妖精，急如律令。台下圍觀嗰啲漁民被白狗呢一嘢拋到牛下牛下咁，一個二個喺度吱吱浸浸啦。哇！呢個白先生真係高人嚟喎，高人啊！哇！今日真武大帝上咗身啊！宋善同白狗因為過龍燈一案已經認得噶啦，亦都算係老熟人啊。白狗呢條友咧，除咗識得裝神弄鬼嗰種嘢，確實係有幾分手段嘅。再加上白狗對於江湖掌故、三教九流係了如指掌，破案呢啲事如果可以得到佢嚟幫手，咁肯定就可以事半功倍嘅。諗到呢度，宋善企咗起身，跑出關帝廟，撥開村口嘅人群，企喺嗰座簡陋嘅法台下邊，指住白狗就嗌啦：白狗，你同我落嚟。白狗呢陣時正係扮緊真武大帝噶嘛，喺台上邊又唱又跳，正係耍得興合合咁。突然間聽到台下有把熟悉嘅聲喺度嗌自己個名，於是下意識咁耷低頭睄咗一眼就見到宋善正係叉住條腰喺度指住自己。宋善失驚無神咁嗌咗一聲，嚇咗圍觀嗰啲漁民一跳。眾人都碌大對眼睇咗下台上面嘅白狗，
又望咗下台下邊嘅宋善。係叫你啊，落嚟啦！白狗額頭上邊都飆汗，佢舐咗下嘴唇，喺半空之中拂咁揮舞咗兩下桃木劍，硬住頭皮繼續做大戲啦。佢帶住一口驚奇嘅念白腔，指住宋善：我那何方女子？唔係真武元聖人為玄天上帝降下凡間除妖降魔，眼雜人等速速退卻，等我元時再嚟！呀！宋善啊，邊有心機聽白狗喺度發噏風噶？佢一立件衫，攬步上咗發台，一下就掹住咗白狗隻耳仔啦，將佢啊向下邊扯啦噃。白狗啊急中生智，練咗一個法訣。呀！好刁蠻嘅女子，本大帝先去啦，稍後再嚟過，稍後再嚟。呀！宋善掹住白狗，從發台上邊一路滴到關帝廟。白狗啊大聲嗌痛啦，掙扎咗好耐，咁先搶翻自己隻耳仔啫。喂，姑奶奶，喂，人嚟嘅喂，肉做噶。宋善翹起對手。降妖除魔嘅真武大帝，乜仲驚扭耳仔嘅咩？白狗唰唰聲咁猛咁喺度索住口水，一邊捽住啲耳仔，一邊吟啦。喂，咁唔係為咗搵啖飯食啫咩？喂，你唔可以揼我飯碗噶嘛？關帝廟嗰單案，你有冇聽過？聽講咗啦。緊鬼要啦，成地都係血啊嘛，連個頭殼都斬埋落嚟，好鬼得人驚噶。如果唔係，啲老百姓都唔會漏夜將我掹過嚟做法事啦。呢條村裏邊都傳啊，話係關帝爺顯靈劈刀殺人喎。白狗碌大對眼，揞實個心口，睇個樣就好似驚到想死咁。唔通你都認為係鬼神所為？白狗一縮條頸，中意係邊個咪邊個咯，關我咩事啫？嗰啲係你哋衙門啲事啫嘛。我一個平頭老百姓仔，白狗說話都仲未講完，宋善一揞個袋，揞出咗2枚銀丸，捏住手指一磨，輕輕一吹，放喺耳仔旁邊就聽響啦噃。白狗一眼睄到銀丸，雖然話呢個緝捕兇徒嘅事呢，同我哋啲老百姓仔就冇拉更嘅，之但係我輩熱血男兒，又豈容啲惡賊逍遙法外先得噶？喺力所能及嘅範圍之內，幫下官家。咁亦都係義不容辭噶嘛。嗱，幫我睇下現場，睇下有冇啲咩甩漏咗嘅線索。宋善一彈手指，2枚銀丸拋住弧線飛咗喺半空啦。白狗伸手一撈，拿咗喺手裏邊。好嚟！白狗收好咗銀丸，跟住宋善入咗關帝廟啦。見到白狗入屋，潘虎臣眉頭一皺，喂，呢個乜水啊？宋善喺潘虎臣耳仔旁邊細細聲講咗一句：潘局啊，呢個係白狗，驗屍探秘呢方面佢都幾耍家下嘅。潘虎臣呢個局長最大嘅好處呢，就係自己唔識嘅，佢從來都唔問，亦都唔插手嘅。只要你可以幫佢將差事搞掂就得噶啦。至於你係點辦成嘅，佢先至懶得理。白狗入咗關帝廟，即刻就收起嗰副咧咧啡啡、玩世不恭嘅樣，佢面色一沉，雙眼一陣精光閃過，仔細咁檢查牆內嘅每一處細節啦。第19集，宋善揞出自己嘅筆記簿，遞咗俾白狗。條屍我已經驗過啦，嗱，你睇下呢一個係我寫嘅結論。白狗對照住屍體，又查驗咗一番。岌咗下頭，基本上冇乜問題嘅。對於死亡時間嘅判斷，我同你大體係差唔多嘅，只不過牆上嘅呢行字，我都係有啲唔同睇法噃。哦，講嚟聽下。咁啦，整碗熱水嚟啊！白狗立起衫袖，喺件衫嘅下擺撕落咗一細執布，捲咗喺手指上邊，喺宋善遞過嚟嘅嗰隻碗裏邊揩咗啲熱水，行到嗰片土牆邊。輕輕喺嗰行血字嘅筆鋒位點咗一下，跟住一反手上面嘅布，指住上邊幾點細小嘅灰白色皮屑。你睇下，呢啲係皮肉嘅碎屑嚟，寫呢行血書嘅人
當時肯定係神情激蕩，憤恨難當，以至於因為用力過猛，搞到手指喺土牆上面劃損咗，佢自己都唔知。所以我大膽咁猜測，兇手犯案乃係仇殺。仇殺？冇錯，你再睇下呢條屍，懷裏邊嘅金錶，錢袋裏邊嘅銀元，一分一毫都冇少到，可見呢個並非係劫財。頸部嘅斷口位乾淨利落，一睇就係用鋒利嘅大刀造成嘅，又輕又薄嘅刀刃係斬唔出咁嘅效果嘅，唯有刀長背厚刃重嘅長柄大刀先至有呢種威力。呢條屍體嘅斷口啱好係喺第一節同第二節頸椎之間，呢個位置有個名頭嘅，叫做斷口，只有斬啱咗地方，咁先可以手起刀落，令人即刻身首異處。前清嘅劊子手為咗練呢一刀啊，就需要先攞啲冬瓜嚟練嘅，喺冬瓜上邊畫條橫線，需要練到隨手劈落去就可以將冬瓜斬成兩半，落刀位同橫線冇差冇歪，咁先至算係小成啊。喺呢個基礎上呢，再攞香頭嚟練，可以一刀斬落香火嘅炭頭，而支香唔斷，咁先可以出絲噶。所以我基本可以斷定，殺人兇手有兩個特徵：第一，肯定係個壯年男人嚟，可以使得喐長柄大刀；第二，就係識得武功嘅劊子手，出手又穩又準又狠啊！潘虎臣企喺一邊，佢聽住白狗嘅分析，暗暗岌咗下頭啦，對住宋善動起咗手指公，示意佢揾嘅人果然有料到。宋善一邊喺本簿上邊飛速咁記低白狗嘅分析，一邊又問啦：咁跟住落嚟應該點樣做啊？你有冇啲咩諗法？兩條路啊。第一條查死者嘅身份，從同死者有關係嘅人入手，揾有嫌疑嘅仇家。第二條路呢，將土牆上邊有自己呢一細塊拆落嚟呢，去揾范盲佬幫手睇下。范盲佬？邊個係范盲佬啊？白狗啱啱想開聲嘅，突然間眼核一碌，揞住個肚，哎呀，真係陰公啦！唉，可憐我晨早流流，餓住個肚出嚟幫人做法事，本來想摘翻兩個饅頭吔下嘅，洗下我呢個五臟廟啊！點知撞到個殺星，唉，搞壞晒啲生意都唔講佢啊！仲逼住我同佢開工喎，我都想做㗎，只係個肚啊唔爭氣啊！我一餓呢，個腦啊嗡嗡聲噶啦，哎呀！喂，范盲佬係邊個啊？邊個嚟噶？唉，我唔整翻餐福旺來嘅涮羊肉，我真係諗佢唔起啦。眼睇白狗呢一副又滑稽又無賴咁嘅衰樣，宋善又急又嬲，一抬腳狠狠咁揼咗喺白狗嘅腳背上邊。哎呀死！白狗猛然慘叫一聲，順勢就中冧喺地啦，攬住宋善隻腳。哎呀，哇！警察打人喂！哎呀，死梗啦呢環！潘虎臣睇住呢一幕，亦都唔嬲噃，佢命人拆落咗嗰一塊寫住血字嘅土牆，包喺布裏邊裹實，劈咗喺馬車上邊，而且收拾好咗現場嘅屍體。宋氏，我哋先翻去查一查死者嘅身份，我同你留住部馬車，你同你嘅呢位朋友自己搞掂啦。講完呢句，潘虎臣一擺手，帶住一大堆巡警離開咗大神堂啦。潘虎臣前腳啱啱行啫，白狗後腳啊躝翻起身啦。佢對住宋善一摁手指公，指住潘虎臣行遠嘅方向。哈哈，你呢個新上司認真係識做啊！咁講咩意思啊？嗱，你啱啱話嗌我帶你去搵范盲佬，我就同你喺度賴死搞搞震，對范盲佬我就一句都唔講啦。你呢個上司咧，認真係醒精啊，知道呢個范盲佬係個唔見得光嘅人，於是馬上就回避啦，帶人走咗去。一嚟呢，方便你同我去搵范盲佬；二嚟佢係撇開咗自己啦，等我放低戒心，有收有放。哼，你呢個上司睇身成個大老粗咁，四肢發達，但係頭腦一啲都唔簡單啊，個心都唔知幾細。宋善就涉世未深嘅，邊度比得上喺江湖上邊撈咗咁多年個老油條啊！聽到白狗雞啄唔斷咁吟咗半日，
宋善亦都未搞清楚呢度裏邊嗰啲景轟。宋善一問白狗，喂，你又話去食羊肉火鍋嘅，行啦。白狗笑住跟咗上去。我哋兩個咩關係啊？我會咁唔識做咩？晨早流流就嗌你請我食涮羊肉。嗱，呢啲涮羊肉就唔係用嚟請我嘅，係用嚟搞掂販盲佬嘅。喺天津城海河邊旺福來飯館，一面酒旗正係迎住北風喺度飄蕩。宋善包落咗2樓嘅一處單間，白狗就喺門口揾咗個乞衣仔，俾咗嗰個乞衣仔一塊大洋，喺佢耳仔旁邊講咗幾句，嗌嗰個乞衣仔去鼓樓老巷帶句說話。乞衣仔啱啱走咗冇耐啫，那間裏邊八仙台上面嘅銅鑊啲水就煲滾啦。呢個涮羊肉又稱為羊肉火鍋，始於元代，興於清代，起於宮中，傳至街市。舊都白話有云：羊肉鍋為歲寒之時最普通之美味，須與羊肉管食之。天津為好食之名，係冠居大江南北。天津位處於九河嘅下梢，自古以嚟就係魚龍混雜之地啦。貴胄富商、三教九流都喺呢度混雜，東西南北大小風味都喺呢度匯聚，養到天津人把口呢，認真係一個二個都鬼咁撩噶啦。就講呢個涮羊肉啦，揀肉就要首選精細鮮嫩嘅綿羊肉，最好就係揀嗰啲喺2歲左右就被閹割咗嘅公羊，即係揭羊啦。咁點解要食揭羊呢？因為呢個揭羊被閹咗之後就冇咗發情期，淨係識得耷低頭食草生肉，岳高頭奔跑活動。羊唔發情交配，咁嗰啲膻味就唔會咁重噶啦。呢啲揭羊呢，亦都唔係全身都適合攞嚟選嘅。如果係真正講究嘅食家，咁一成隻揭羊就淨係揀8塊肉嘅啫，分別就係後腿內、羊里脊、羊上腦、羊筋肉、羊磨當、羊三叉、一頭鱘、羊腱子。去骨去皮，剔除肉頭、邊角、脆骨、雲皮、筋膜，切出嚟嗰啲肉片要薄到好似紙咁，均勻到好似水晶，整齊到好似線咁，仲要靚到成朵花咁。鋪展開佢之後，貼喺青花瓷盤上邊，透過肉片要可以清晰咁睇到青花瓷盤嘅花紋嘅。同爐用炭火加水煲滾佢，再配埋辛、辣、老、糟、鮮5味俱全嘅醃料，再夾上一片羊肉喺水裏邊一過，撈出嚟喺啲汁料上邊一飲，等喺嘴裏邊肥而不油，瘦而不柴，唔膻唔膩，鮮美滑嫩啊！喺天津眾多嘅涮羊肉館裏邊，旺福來絕對就係首屈一指啦。第20集，話說白狗同宋善守住那間銅鑊裏邊啲水啱啱煲滾，都仲未嚟得切落羊肉啫，從門罅度就捐入嚟咗一個男人啦。呢個男人肥到成個波咁嘅，着住一身黑麻布大褂，面上仲留住2執老鼠鬚添。嗰個男人輕輕索咗下個鼻，無比之迷醉咁發出咗一聲呻吟。哎呀，狗哥啊，你再唔落肉，啲湯汁就滾老咗噶啦！呢個人聞到香味，直接係攬過張凳，一籮柚坐低，立起筷子就要夾羊肉啦。白狗後發先至，佢用自己嘅筷子撳住咗嗰個男人隻筷子。嗰個男人一愕，跟住一擰轉頭睇咗下白狗隔籬嘅宋善。白狗碌咗嗰個男人一眼，嗰個男人啊會意咯噃，等低筷子一拍頭殼企起身，對住宋善一拱手，係首夫人啊！白狗啊好滿意啊，一抬籮柚下邊嗰張凳，專登向宋善嗰邊挨咗一下。宋善隻手喺台底下邊狠狠咁一捻白狗嘅大髀，痛到白狗啊猛咁喺度震啦。呢陣時只聽嗰個男人繼續講咯噃，小弟冇眼力啊，仲以為係狗哥帶嘅姑娘仔添。哎呀，失禮晒。
宋善聽到柳眉倒豎，手上邊猛然就加力啦，痛到白狗成身打咗個冷震，將籮柚下邊張凳又移翻去。嗰個男人指住白狗塊面：誒，狗哥，你唔舒服啊？點解你塊面咁紅嘅？白狗一邊捽住個大髀，一邊咬實牙。范盲佬，你老味你食唔食啊？你唔食就躝出去啊！我食，肯定要食噶。你狗哥咁孤寒度縮嘅人，可以請我一次，點可以托手踭呢？白狗向宋善介紹眼前呢個男人啊，呢位我朋友范盲佬。宋善伸出手喺范盲佬嘅眼前揚咗一下，白狗將宋善嘅手掹翻嚟，一伸筷子將范盲佬鼻梁上邊嘅墨鏡向下邊一掹。哎呀，係叫盲佬，不過唔係兩隻都盲，淨係盲咗一隻左眼啫。白狗指咗下范盲佬嘅左眼，宋善定眼一睇，范盲佬嘅左邊眼眶裏邊係冇眼球嘅。吓！宋善忍唔住驚嗌咗一聲。范盲佬飲咗一啖芝麻醬，自己拱翻上墨鏡。哎呀，後生嗰陣就唔生性，財迷心竅，收咗兩個土耙子，從官家祖墳裏邊刨咗啲嘢出嚟，俾人哋請咗啲高手圍捕，左眼中咗吹箭，箭上邊有劇毒嘅，多得狗哥趕過嚟救我，雖然有一隻眼保唔住，但係點講都算係執翻條命啊！從嗰次之後呢，我就留低咗呢個范盲佬嘅花名啦。白狗呷咗啖酒，等低個杯睇住宋善。我呢個兄弟啦，拜咗個前清嘅老太監做師傅。嗰個老太監早年間係喺宮裏邊專門服侍皇帝，把玩金石玉瓷、書畫文玩嘅。嗰一對眼啊，睇勻晒古今中外啲寶貝，眼力絕對係一等一嘅高絕啊！後嚟八國聯軍入咗北京城，呢個老太監就撈咗喺啲流民裏邊，趯到咗天津，隱姓埋名喺古樓老巷裏邊專門做啲製假販假、買賣古董嘅生意。呢個范盲佬師從嗰個老太監學藝成10年噶啦，一身鑑別古董字畫嘅本事係青出於藍啊！喺天津地下嘅鬼市裏邊啊，亦都算係掛咗字頭嘅人物噶啦。眨眼之間，酒過三巡，菜過五味，范盲佬就食到佢酒足飯飽啦。白狗上前一下就攬住咗佢條頸，兄弟嗱，哥哥我今日真係出晒血噶啦吓，帶住你啦，食又食咗，飲又飲咗，你滿唔滿意先？范盲佬依咗下個嘴，對住白狗拱咗下手。江湖上邊邊個唔知？狗哥你係出咗名嘅鐵公雞嚟噶嘛？你可以勒緊褲頭底，掹錢出嚟請我食飯，咁肯定係大鑊嘢噶。嗱，我同你講啊，亦就係我哋兩兄弟啲交情夠硬淨，我先夠膽嚟咋。一般人聽講你要請食飯，我估嚇到瀨尿都似啊！范盲佬呢一段說話，搞到白狗尷尬到飛起，塊面都紅到落條頸咁滯。宋善啊谷住笑，睇住白狗，眼裏邊都係嘲諷嘅神色。白狗急起身，惱羞成怒啦，佢拍住台企起身，掹住范盲佬就向出邊行啦。出咗雅間，到咗酒樓嘅後院，白狗指住馬車上邊嗰一塊大字嘅土牆，扯住范盲佬個頭殼：你阿爺，你嗱嗱聲睇啊！你睇出咩就話我知，講完就快啲同我躝屍趌路。范盲佬原先係正喺度同白狗胡鬧噶嘛，但係喺佢嘅目光掃到嗰一行血字嗰陣，成個人瞬間就靜晒啦。只見佢將墨鏡向下邊掹落咗一啲，右眼向上邊一睄，目光透過墨鏡嘅上緣投咗喺嗰行字上邊。范盲佬深深咁索咗一啖氣，伸出手指喺半空之中虛畫住嗰行字嘅筆畫走勢。宋善呢陣時亦都跟咗出嚟啦，睇下佢哋兩個究竟有咩高招。就喺呢陣時，沉默咗好耐嘅范盲佬突然間開聲啦：狗哥啊，呢塊土牆係從幾高嘅地方拆落嚟噶？呢個問題宋善啊早有準備啦，只
只見佢從袋裏邊揞出一卷裁縫用嘅軟尺，行到後院一棵樹邊，拉開軟尺，一邊緊緊貼住地下，而另一邊向上面拉伸。跟住佢揞出一支粉筆，喺軟尺上邊有標注嘅兩個位置畫上咗兩道橫線，標出咗呢塊土牆拆落嚟之前嘅高度。范盲佬睇清楚啦，九哥啊，一般人喺凍住嘅牆上邊寫字嗰陣呢，會下意識咁寫喺同佢目光平衡嘅地方。咁樣我大概可以推斷，寫呢啲字嘅人身高就喺6尺左右啦。你睇下呢行字啊，雖然筆法好拙劣，但係渾勁古樸，一氣呵成，喺轉折之間係一啲停頓都冇嘅。可見呢個人係正當壯年啊，手腕好好力嘅，指力亦都好強，唔係練過字就係練過武噶啦。不過睇佢啲字太毫無章法，應該係後邊多一啲啦。佢練過武嘅。再睇下呢幾處停筆同埋筆鋒，左實右虛，呢個人應該係個左腰嚟噶噃。係啦，九哥，呢個人右腳有殘疾嘅，係個跛佬啊。唔係啊嘛，係咪跛嘅？你都可以睇得出。范盲佬輕輕用手指劃個血字。嫂夫人啊，呢樣嘢你就唔知噶啦。呢個漢字一道神妙非常。傳說創揭造字大成之時，天雨落，鬼夜哭，無他嘅，為字能通神矣。我認為呢個通神並非通鬼神啊，乃係可以通寫字之人嘅精氣神，亦就係所謂嘅自如其人啊。嗱，舉個最簡單嘅例子啦，正常人企喺度寫字，兩隻腳企定，沉肩聚踭，指實掌虛。如果人嘅重心喺百會穴到下腹丹田呢一條中線上邊，咁寫出嚟嘅字，無論係靚定係醜，都會四平八穩，重心唔亂嘅。但係如果係寫字嘅姿勢唔啱，縮腰塌背，聳肩歪頭，咁寫出嚟嘅字肯定亦都會歪呢歪斜，就好似大風刮過咁嘅。你睇下呢行血字，左低右高，重心唔直嘅，咁講明啲咩啊？講明呢個人兩隻腳企喺度嗰陣，一直係左腳踩實，右腳踩虛，成個人嘅重心都落咗喺左邊嘅，所以寫出嚟嘅字就唔係四平八穩啊。雖然普通人睇起身唔係好明顯，但係喺我哋呢啲常年同書畫打交道嘅行家嚟睇，簡直就係天大嘅反常啦。所以我推斷呢個人右腳有殘疾，係個跛佬嚟啊！宋善一邊揸住本簿喺度記，一邊就講啦：哦，6尺高，男人練過武，左腰右腳有殘疾，正值壯年，仲有冇其他？范盲佬擰咗下頭，睇住白狗一攤手，結束咗佢嘅分析啦。